咁今次咧就比較特別啲啦，咁就唔係我哋自己去啦，咁今次咧就會有一個重量級嘅同伴同我一齊去嘅。Hello，大家好，盧宇芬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咧就首先簡單介紹下我哋嘅行程啦。咁我哋咧就會用絲綢之路嗰條路線啦，咁咧就去歐洲嗰邊嘅方向嘅。咁我哋就會喺西安出發啦，咁然之後咧就會去嘉峪關啦，去敦煌啦，跟住去烏魯木齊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去到新疆邊境嘅小鎮，咁去叫伊寧啦。咁咧就會喺嗰度咧搭巴士咧過去哈薩克嘅，然之後再搭火車咧去烏茲別克啦。咁原先我哋就係計劃會去埋土耳其啊，咁一路上好遠嘅地方都得嘅。咁但係因為而家打仗啦，咁所以我哋咧就去到烏茲別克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翻轉頭咁去翻新疆，玩翻新疆咁樣咯。咁之後嘅行程咧，我哋再更新啦，係咁多先。咁我哋咧坐到3個鐘頭機咧，咁就終於就落機啦。咁而家我哋咧就行去搭呢個地鐵啦。咁咧就搭呢個14號線，咁然之後咧就會再轉車嘅。咁大概坐個半鐘咧，先至去到我哋住宿嘅地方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落到嚟地鐵口啦。咁咧我哋就要搭到去西安北轉車啦。咁睇下張飛就係咧呢一程咧就係18蚊，去到鐘樓站。鐘樓就喺我哋嘅左手邊啦，而行多少少就係我哋嘅酒店咯喎。我哋嘅酒店個隔離冇多幾步就係個地鐵站 P 出口，鐘樓嘅 P 出嘅地鐵站非常之大。咁咧，而家我哋咧就嚟到呢個民宿啦。咁呢間咧就係古巴10年啦。咁咧就係中國好出名連鎖嘅青年旅社嚟嘅。咁呢度咧好大嘅，咁有好多設施啦。咁呢度係可以俾你哋坐嘅，可以跟住咧呢度有啲裝飾品啦，呢度咧係可以擺啤酒飲嘅，咁可以玩啦，呢度可以傾偈啦。咁呢一層咧係佢哋嘅公共區域嚟嘅。咁咧有個酒吧啦。咁咧，我哋呢度住3晚咧，就300鬆啲咯。嗱，咁呢一層咧就係住宿㗎啦。咁咧會有張卡啦，咁我哋就拍卡啦。跟住就區，我哋咧就要入嚟咧，每次咧都要咧放低隻鞋喺度嘅，然之後咧換個拖鞋啦，先至可以入去嘅。咁樣啦。咁咧呢度咧就係洗手間啦，同埋沖涼嘅。咁呢度都好大啦，咁佢分開一格格，裏邊嘅廁所同埋分開浴室。咁我哋咧呢度好多房間嘅，咁我哋就係用165。啦，嗱，咁咧入到嚟房間啦，房間就係呢個係8人房嚟嘅，咁上格床啦，咁咧有燈啦，同埋有得充電啦，咁嗰啲床鋪咧都好乾淨嘅，都唔使攞個睡袋出嚟啦。咁樣上下，咁我哋就要咗上下2格，
咁睇下呢個人先。小姐，訪問下你點啊？哇，好唔錯喎，正啊，好寬敞啊，咁感覺。你試下搬下，幾舒服。一條海獅都夠搬。我食少辣椒。咁我哋食完飯之後咧，咁我哋就翻嚟我哋 hostel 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喺呢個訪問時間啦。咁呢位玉芝小姐，請問你今日第一日嘅旅程有咩感想呢？一切都好順利啦，我哋搭車又冇乜阻滯，去揾酒店又方便，食嘢都 OK 咁樣咯。咁我想問咧，咁如果要你評分嘅話咧，1至到5粒星啦，5粒星係最高分啦，1粒星就係差啦咁。咁你會評幾多咧？4星啦。哦，4星星。咁我想問咧，咁我哋聽日會去邊啊？哇，正！我最中意嘅就係睇兵馬俑。咁你希望聽日會期望係有啲咩咧？平平安安，見到我想見嘅兵馬俑，食到好嘢就 OK 啦。好，多謝晒你嘅訪問啊！